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你哋有冇人覺得呢喉嚨好乾，成日都喉確確咁呢？疫情嘅關係啦，所有嘅地方用1:99嚟到抹地啊、抹嘢咁，個喉嚨呢好唔舒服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煲呢個竹蔗茅根呢係至啱嘅，煲咗之後呢會對你哋嘅喉嚨呢有幫助。阿媽廚房，去街市買，通常呢一紮買，咁加埋呢個茅根，但係呢個茅根呢得嗰2錢，我嫌佢太少，所以呢我就另外再配一啲乾嘅茅根落去。有好多人呢就加埋紅蘿蔔嘅，但我唔想加紅蘿蔔，因為呢一家人裏邊呢可能有啲人嗰個底係寒底啊，佢唔飲得太涼。紅蘿蔔雖然係潤啊，但佢屬於寒，所以呢我就係煲竹蔗茅根2樣嘢就簡單啲。新鮮嘅竹係會有帶少少腥味嘅，但係即榨出嚟嘅蔗汁呢，你就會感受到佢點樣腥法啊！呢啲係愛嚟煲藥嘅茅根，係藥材嚟嘅，屬於咩用途啊？茅根嘅用途好大噶，咳嗽啊或者心煩氣燥啊，有少少鼻血呢，你都可以煲嚟飲嘅。呢個水呢，就係而家夏天至到秋天呢段時間呢，就清涼水嚟嘅，清血止血。消暑解渴嘅，覺得好煩躁啊，就啱飲咗之後呢，小便會多少少。咁呢個湯水呢，如果你啱啱有身紀呢，就唔好飲住啦，勸告你哋。咁你而家呢出邊市面呢，好多啲一支支樽裝嘅竹蔗茅根啊水，但係會加埋其他好多品種嘅。有啲人呢，就話竹蔗茅根石蠔水。你石蠔幾多錢兩啊？石蠔係要幾百蚊兩喎。你竹蔗茅根啊個價錢啊，我都係得5蚊。石蠔都係清熱解渴啊，個作用都係咁樣樣啫。竹蔗茅根已經本身已經足夠啦。咁你覺得呢個水係咪真係咁值得落石蠔？我覺得唔值得。石蠔呢係分唔同地方出產啦，同埋有級數嘅。如果你話竹蔗茅根水用石蠔，會係用咩級數嘅？洗嗰啲竹蔗，藥材用嘅乾茅根。嗱，而家呢個竹蔗要破開佢。嗱，你隨便睇係好靚仔噶，啲破柴咁樣樣。嗱，你一開四就出味啲，但係你如果驚呢，你就一開嘢可以成條掉落去煲，就唔好斬啦。嗱，切晒啦。咁咧，加晒啲材料落去，煲緊嗰陣時咧，都有一陣好清香嘅味道出到嚟，間屋都聞到。所以咧，你話佢潤喉，始終都係有一個作用喺度嘅。而家咧差唔多都好噶啦，咁我哋咧就落冰糖。因為我唔知個人嘅喜好嘅問題啦，所以因住自己嘅份量先啦。唔係飲糖水啊，所以咧個口感好飲啲，所以咧我哋先加冰糖啦。較咁大火啦，我就等佢慢慢溶咗先。啲冰糖已經好溶晒啦，咁我哋可以熄火啦。呢個竹蔗茅根水咧，可以係凍飲又可以熱飲嘅。攤凍之後咧，用個嘢入咗去咧，擺落雪櫃喺度，最好就2日裏邊飲晒佢啦，用個 filter 嚟隔一隔嗰啲渣嘅。下一次呢，我哋會就係講石蠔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